好高興大家又嚟到思商授受。咁今日呢，我就會開一個新嘅系列，就係叫做富貴閉翳系列。嗱，咁點解會有咁嘅系列呢？咁普通人佢哋都會經歷咗好多富貴閉翳嘅起起落落嘅事。咁佢哋嘅事呢，通常呢都用佢嘅所謂平民方法去解決咗。咁但係去到你係一個企業家，或者你係一個超高淨值嘅家庭嘅時候，咁如果你去到一啲富貴閉翳嘅事，咁又可以揾邊個解決呢？嗱，好啦，咁我哋通常呢，正常呢，或者舊人類嘅反應，第一其實律師。咁但係律師其實都好多種喎。原來就算揀律師都唔係個簡單問題嚟嘅。嗱，好簡單，舉例就係你如果係刑事嘅律師，同普通債務嘅律師就已經係兩種。嗱，當然冇一種叫做債務律師啦。咁但係譬如嗰啲係同土地有關嘅。咁於是你就揾一啲所謂熟悉呢個樓契嘅律師啦。咁揾律師都係學問嚟嘅喎。好啦，咁但係律師係咪終極解決問題呢？唔係嘅，原來律師去到一啲高深嘅問題嗰陣時呢，佢需要徵詢呢，所謂我哋嘅大狀。咁大狀都有分類別嘅，大狀有做唔同嘅大狀嘅生意嘅。咁統稱嚟講呢，大狀呢其實呢，呢個係我哋族人嘅叫法啫。大狀呢就係呢個所謂訴訟律師，即係上庭嘅。好啦，咁有晒呢堆律師，我當你解決晒法律問題啦。咁但係法律以外嘅問題咧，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就將我哋咧就係打造為或者定位為咧係一個咧法律圈以外嘅大狀。好啦，咁講咗咁大堆名詞，咁實際上，喂，你點樣解決問題啊？咁大家都有興趣。咁今日我開始咧就係攞一啲咧我哋比較簡單嘅個案而有趣嘅個案咧就同大家分享咗，等大家可以容易明白我哋呢門咁特別嘅生意咧係點樣做嘅。咁大家都知我哋咧做咗傳承咧就好多年啦。咁今年咧我哋已經踏入第40年啦。咁我哋嘅傳承幾時開始做啊？咁差唔多咧，我哋90年代就開始做傳承啦。好啦。咁做到一個階段之後呢，咁由於我哋嘅客戶嘅群咧都比較寬廣啦，我哋嘅規模亦都有一定大啦。好啦，咁我就開始呢，就已經係抽身咗咧做管理層嘅工作啦，就比較少接觸前線嘅工作啦。咁有一日呢，有一個新個案呢，就已經做到七七八八。咁首先講呢個新個案呢係做咩生意啦？呢個生意就好得意，呢個生意。呢個生意呢，如果英文呢，就係 exterior cleaning service。喂，乜嘢叫 exterior cleaning service 啊？咁樣嗱 ，interior 大家都知啦，所謂室內裝修嘅 interior design 啦。咁咩叫 exterior 啊？咁exterior 咪外邊啦。咁有咩咁特別咧？咁洗牆啊、抹窗啊，冇錯係抹窗洗牆。但係咧呢個唔係普通嘅窗，亦都唔係普通嘅牆，係摩天大廈嘅牆。摩天大嘅窗，哇！嗱，咁大家話有咩分別啊？咁樣嗱，如果你普通抹窗咁啊，求其揾個人抹得啦，揾個工人抹得啦。咁甚至話，如果我開清潔公司，我偷偷地用啲非法勞工啊，仲平嘅成本。但係如果咧，你係做一啲摩天大廈嘅外牆清潔咧，呢件事咧，就算唔係高科技咧，都係中科技，因為咧你有好多吊機啊。有好多嘅系統啊，你需要去令到個工人抹到個窗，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就係話，因為呢啲工人咧，佢都要買好多保險啊，又要受好多訓練啊，你好難用黑工嘅，所以呢啲咧係基本上咧一定正正經經嘅生意嚟。咁仲有咧，你用嗰啲水咧都要靚嘅，即係嗰啲抹窗水啊。咁點解要提到抹窗水啊，院長？咁抹窗水原來一陣咧係呢個故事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關鍵嚟嘅。好啦，咁事緣咧就係話呢位老闆咧exterior cleaning service 嘅老闆咧就走嚟咧揾我哋做咩咧？揾我哋傾傳承啊！咁傳承都冇特別啦，咁咪照做咯。咁呢次咧佢就自己提出就話嗱。我有幾個人選俾你哋揀，嗱，當然呢啲人選啊，全部係喺佢嗰個家庭之內啦。咁其中一個咧，佢最想咧，其實佢冇得揀嘅，佢根本就係想話個女婿去傳位俾佢。
嗱，咁你如果用中國南方人咧，咁其實咧或者舊式嘅中國人咧，你就覺得咦女婿咁咪好似唔見咗間公司俾咗外人咁咯。嗱，呢啲咧其實都係好狹窄嘅觀念嚟嘅。第一咧，如果西方人嚟講咧，個女同個仔冇分別嘅，所以傳話都傳俾英女王嘅。咁所以俾個女婿咧，其實係一啲問題都冇，女婿係當仔噶啦。咁仲有咧，你中國而家嘅傳承狀態咧，都係咧俾女嘅。咁所以俾女婿咧，亦都唔等於有問題。你見啊，阿劉永好啊、鍾福利啊，呢啲都係女承繼人啦。所以其實冚唪唥都唔係問題。好啦，咁去到咁佢就俾咗一個咁嘅人選我哋。咁我哋嘅同事咧就已經咧係有個定案啦。咁當日咧，佢哋差唔多去到某個鐘數就整裝出發啦。你知那些年又要執好個樣啊，整好晒啲 PowerPoint 啊，這那咁，成隊人都好有隊形咁。咁當日咧，我就冇乜特別嘢做，我就比較得閒。咁突然間咧，我就有個請求。嗱，唔好意思啊，因為喺專業服務公司裏邊咧，其實你原本都唔係嗰個隊伍咧。就算你係老闆，你係主席，你係 CEO， 你做服務嘅時候，你突然間有權你要參與咧，嗰個所謂嘅 team leader 咧有權拒絕你嘅。咁當然佢冇拒絕我啦，咁我就去。但係我亦都好 behave， 即係好控制自己。點樣咧？我就去到坐定定咧，就聽我嘅同事講，去講佢嘅所謂敲定傳人啊女婿。阿女婿點解唔適合做呢份工？咁啊講完咧，呢位老先生咧嗰陣時，我諗都60幾70歲啦。咁個頭咧就好痛。咁我睇到咧，佢個頭痛嘅原因係乜嘢？咁個原因咧就係話唔係你抨擊佢個女婿，而係當你話俾佢聽，佢個女婿唔啱做呢個傳人嘅時候。其實佢去邊度揾翻個傳人咧？啊，好啦，咁如果揾唔到個傳人，或者要好長時間就揾到個傳人嘅時候，咁佢呢幾年又點樣捱落去咧？或者佢個狀態、佢健康已經唔好啦，因為嗰陣時我哋已經知道佢健康開始有一定嘅問題。咁於是咧就出現咗我哋第一個問題，就話佢因為閉翳揾我哋，揾完之後個答案咧。咁我當然唔可以話更閉翳啦。如果唔係咧，我哋根本就係提供唔到任何嘢。好啦，咁突然間咧，我就同個 team leader 講：喂，我哋俾我講啲嘢啊。咁好啊，我話老闆，我話你係咪信佛㗎？咁樣佢話係啊係啊。因為我睇到佢手上邊咧有嗰啲蜜蠟啊咁樣。咁我唔理佢咩宗，我唔同佢顛落去啦。老闆，不如你唔介意，我佛學都有啲修養嘅，咁樣我講個佛偈俾你聽啊！好啊，咁樣。阿老闆，你有冇聽過佛祖割肉餵鷹嘅故事啊？咁割肉餵鷹。咁其實咧，好多所謂自己話自己識佛學嘅朋友咧，咁好多嘢似是而非。咁佢可能喺啲聚會嗰度咧，就係咧聽過下呢啲故仔，但係咧佢嗰個咧理解咧或者嗒落去咧嗒得唔夠深，其實佢唔知道入邊嗰個心意喺邊度嘅。我講個心意嘅時候係深奧的意義嚇。好啦，咁我話嗱，我重新講一次個古仔先。咁我話釋迦牟尼佛祖就好簡單啦，如常咁着住件僧袍，或者嗰件袍咧，就喺個菩提樹下邊修練啦咁。咁修下練咧，就突然間有隻白鴿走過嚟。咁啊，當然呢個童話嚟嘅。個白鴿啊，唔知點解識講人話嘅，就同釋迦牟尼講：佛祖啊，佛祖啊，釋迦牟尼啊，你救我啊咁。咩事啊咁？佛祖就話：咩事啊咁？佢話有隻鷹上嚟食咗我。話咁啊，鷹食白鴿就好正常嘅啫。咁你啲鷹就係一個所謂嘅食肉嘅動物，咁獵殺白鴿，咁啊正常不過。好啦，咁佛祖當然咧就有個憐憫之心。佢就打開佢件僧袍，你過嚟，你入邊，你匿埋喺入邊啊！我同你頂住好啦，咁呢個頂住個鷹頭嘅行動咧，就搞到隻鷹飛到過嚟啦。咁個鷹個鼻都靈敏噶嘛，都聞唔到。喂，佛祖有冇玩嘢啊你？我追緊隻白鴿，
你又同我收咗個家底，咩態度啊？咁佛祖用翻佢如常嘅套路啊，好似羅家英咁，哎呀，你唔好殺生啊咁樣。咁阿英咧就好有智慧咁喎，佢同佛祖講：你識唔識㗎？啊，點解佢用呢個嘢拋啊佛祖？你識唔識嘅咧咁？咁原來佢同佛祖講，佢話你講我殺生，你殺生就係嘛咁？哇，咁啊仲屈到佛祖頭上面，就話佢殺生喎咁樣。佢話你講咩啊？咁樣阿英，佢話嗱，你而家夾住白鴿啊，保護佢啊嘛，唔俾我食啊嘛，咁我再揾唔到嘢食，我餓死咗，你咪殺咗我啊咁。佛祖望住佢，瞪大對眼，冇聲出。咁佢死我死，是但一個死嘅啫，咁你都係殺啦，更加冇嘢講。咁於是佛祖就冇嘢講啦，咁啊叫個徒弟，唔知係咪目犍連定邊個啦？嚟，徒弟同我攞把刀出嚟咁。個鷹又唔知佢做乜，阿鴿又唔知佢做乜。咁佢嗰嘢咧，佢原來攞把刀咧，就割咗自己大髀嗰忽肉。阿鷹你攞去食啦，餓你唔死噶，你啲忽肉都夠大忽噶啦。咁大家都好愕然。咁跟住我講完之後，我就停咗望下老闆。阿老闆，你明唔明我個古仔講咩啊？咁我老闆係咁樣。咁我師傅教落咧，畫公仔咧要畫出腸。咁於是咧，我就開始講，我你而家間公司好地地，又揾到個錢，喺江湖上有名有姓，你用得我哋大成，你都係有名有姓嘅公司啦。好啦，咁你而家咧，如果俾咗呢位女婿之後，以我哋估量咧，佢嘅工作能力咧，佢就搞壞你間嘢嘅啫。咁如果咁樣咧，你第日一間公司業務唔好啊，做咗啲壞嘅 service 名譽引起受損啊，甚至破產啊咁你情何以堪咧？咁你其實而家咁樣去對待你個女婿，送間公司俾佢，你同割肉餵鷹係冇分別嘅喎。咁我諗就算佢聽過呢個佛偈，佢都諗唔到我靈機一觸，攞呢個佛偈就揈埋去咁呢下咧都可以話喺禪機裏邊咧一個當頭棒喝嚟嘅。你冇特別嘅聲出，佢話好，學生你俾我諗下。咁事件一過，就諗咗3年咯。咁啊3年咧之後，我見到佢，咦？點解你個精神又好翻嘅？塊面啲面色啊靚仔咗嘅。跟住，喂，老闆，呢間清潔公司點啊？咁賣咗啦，安樂晒，袋錢落袋啦。咁我賣咗俾邊個啊？咁利華兄弟公司嗱，大家咧要知道咧，利華兄弟公司咧當其時喺美國一間好重要嘅私人公司嚟嘅。咁我話咁你賣個過程辛唔辛苦啊？咁好多時賣公司咧，因為都要經歷過好多所謂嘅盡職審查、due diligence。佢話正，嗰啲價好，兼啲都唔使做。我呢個世界有咁正嘅嘢嘅咩？點解啲唔使做咧？你賄賂咗佢唔通？利華好難你賄賂佢㗎咁。原來唔係，因為呢個哥哥咧，我哋叫難聽啲講咧，擔屎都唔偷食，係一個好盡責、好守規矩嘅人。咁原來佢每抹一塊窗口咧，就可能用2滴嘅利華清潔水。好啦，咁佢到底成個業務 cover 幾多個窗口咧？其實利華就好易計，就計下佢每個月用咗幾多滴水，即係清潔水啦。咁於是咪知道佢嘅業務範圍咯。咁邊有得呃啫？咁咩會計造假都做唔到噶啦。咁於是咪用呢個用水窗口嘅比率，俾個倍數佢咯，俾個 PE 佢咯，咁咪做成一個靚交易咯。嗱，咁呢個咧就係話咧，居然咧就係因為咁樣咧，就因禍得福啦。如果唔係我哋去叫佢臨崖勒馬，唔好將個生意送咗俾個女婿，咁佢根本就唔會出現呢個賣盤。咁如果佢自己
好似以前啲潮州老闆咁樣啊，啲米啊溝下，啲水啊溝下，溝咗水之後，佢肯定賣個價唔靚。咁呢個咧係一個最後咧就係由閉翳變成富貴嘅故事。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就訂閱我哋思商授受啦。若果撳埋個鐘仔呢，我哋逢有新片呢，都會即時通知你嘅。下條片再見啦。